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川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確德傑山，介紹呢間開揚靚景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確德傑山一座高層醫室，實用955尺，3房一套，有個大露台啦。咁呢邊個景呢係非常之開揚，你睇下，望成個山景，好安靜啦。咁下低係望翻自己嗰個會所嘅泳池，咁個色都非常之四正。我哋望咗個廚房先，原色間隔，咁有埋儲物姐姐房，有埋個洗手間嘅姐姐呢度。咁呢間業主急走㗎，業主已經移咗民㗎啦，所以係豪商賣嘅。咁呢間係洗手間，有窗，客房都大嘅。佢呢個兩個客房，咁全部都係向山啦。咁主人房呢，有埋個衣帽間，仲有窗嘅主廁都係有窗。咁呢個佢就做高咗啦。咁你如果係冇需要，可以拆咗佢都得嘅。呢間業主急走連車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